先咧就介紹翻我哋嘅新產品，呢個就係我哋嘅 G3 或者叫 G300。咁有咩特別咧？第一個顏色啦，好 sharp 性啦，好似好少見到有個奶油風嘅配翻拖肥色嘅配搭嘅。OK， 都唔係淨係得個樣嘅，佢嘅功能咧好齊備嘅喎。咁先呢啲升降唔使講啦。咁啊挨後鎖住佢就咁樣 ，unlock 就咁樣，中間都可以鎖住啦。And then 最犀利嘅係咩咧？呢個腰枕犀利啦，可以多段式頂出頂入。即係話你腰特別攰嘅話咧，哇！你睇下頂嘅幅度係好大嘅，咁你頂住就長期 support 你嘅腰噶啦，就咁樣。咁跟住仲要佢個背脊係可以調校高低啦，高啲矮啲嘅人就喺度調校啦，跟住仲有背脊佢有個 sliding 嘅功能。咩叫 sliding 功能啊？當你挨落去嘅時候，正常嘅凳咧，大概130度、130度已經好好噶啦。咁佢就多咗呢個 sliding， 令至到你去到接近150度嘅角度。咁你瞓平佢咧，腳踏基本嘢啦吓。咁瞓平佢咧就好舒服啦。咁你又覺得，咦，原來可能比較頂得滯喎。其實仲有一個暗掣喺度 ，unlock 翻去。咁由本身固定咗變做活動嘅，咁你挨低瞓低嘅時候咧，就唔會覺得太難受啦。OK， 咁跟住呢邊扶手啦，升降就基本啦。咁佢有360度嘅手枕，咁俾你玩手機嘅時候就可以咁樣斜住嚟玩啦。咁你挨後嘅時候需要講電話 whatever， 咁手踭都可以托住你嘅，咁隨得你前後去調節。OK， 咁腳踏又係可以咁玩啦。可以晾住啲年青人好中意咁樣嘅玩 laptop 咁樣。咁啲女士咧就好中意盤膝而坐啦，咁亦得吓。唔中意嘅時候收埋佢，又唔嘥位。好啦，咁跟住頭枕，而家咧頭枕客戶對頭枕嘅要求特別高，越嚟越高。除咗升降角度我哋叫 2D 啦之外，佢仲多咗呢個可以前後去伸縮嘅。放咩咧？你平時坐嘅時候就正常就冇問題啦，但係你做嘢不其然個人就向前鬆噶嘛，咁變咗佢個頭枕向前傾，咁你做嘢嘅時候，對住電腦嘅時候都可以背脊同埋頭頸都可以 support 到你咯，咁樣。好啦，咁除咗呢隻針對女士仲有一個功能，就係座位深淺呢個都好基本嘅，對我哋嚟講就係呢度調校啦，高啲矮啲嘅人就係咁樣調校咯，係啦。咁除咗呢隻針對女士嘅 creamy 嘅米色之外，亦都有灰白色我哋叫白色嘅呢個。咁配翻呢個 accent 橙色嘅掣啦，同埋啲邊條啦咁樣。咁仲有一個沉實啲嘅、沉穩啲嘅黑色版本未攞出嚟，咁都係配翻呢啲咁嘅紅橙色嘅顏色配搭嘅。OK， 咁暫時係咁先，下一條片再繼續。Thank you。